OK，OK，咁大家就睇住個命盤，聽住我今日嘅講一講個夫妻宮嘅認識啊，等大家知道下就得噶啦。OK，歡迎大家就抽時間咧嚟參加呢一個免費嘅斗數交流會啊。其實以往咧一向都咁多年不斷都有呢啲免費嘅交流會講座嘅，就主要係分享下。同埋咧發揚下學術啦。大家如果有任何嘅問題咧，好似上堂一樣，歡迎隨時發問嘅。咁你如果要發問，大家清楚就開個咪，話你有問題想問咧，我就會即刻停低俾你問一問問一啲問題嘅。嗱，千祈唔好以為問問題就阻住人哋聽或者點啊。放心啦，就係問問題，而我講出嘅答案咧，都係大家學緊嘢嘅。OK，嗱，今日咧就係講呢一個論題係夫妻宮啊，夫妻宮。嗱，首先大家如果對紫微斗數咧，如果呢度嘅朋友有啲新嘅朋友喺度，我唔清楚啊，咁慢慢聽當為一個好奇知多啲啦。咁必定有少少嘢你未明白嘅，因為如果你冇接觸過紫微斗數咁或者係學過課程一嘅學生，或者係啱啱學嘅時間唔係好耐咧。都可能會有啲聽唔係好明嘅，不過我盡量會淺啲去解釋嘅唔會講得好過分嘅深入嘅。OK，嗱，首先咧，大家如果係了解想知道命盤嘅感情夫妻即係代表人生嘅密切嘅感情關係啦，先至會入得你嘅夫妻宮嗰度講嘅。如果唔係，就變為兄弟宮或者交友宮呢啲咁嘅角色㗎啦。OK。嗱，當大家咧，如果想知道感情嘅關係咧，睇住個命盤夫妻宮嘅三方四正咧，係只係能夠知道咗你一般咧係中意邊一類型嘅異性嘅啫，明唔明啊？乜嘢類型、乜嘢性格甚至乎一啲叫做少少概括嘅高矮肥瘦，又或者咧係你喜歡佢。見到佢嘅樣貌或者係知識各方面係邊樣吸引你多啲？你中意邊一類型嘅異性？明咁，所以咧就係喺三方四正嗰度能夠睇到嘅細節嗱，我舉個例而家咁啦。今日呢個例盤嘅夫妻宮，佢本宮咧係冇星嘅，咁唔緊要啊。學過斗數都知道，將對面即係事業宮嘅星。天機巨門、天機化權、天月、鈴星破碎大號呢一紮嘅星，全數借咗過去夫妻宮睇。咁你會見到咧，佢嘅三方四正夫妻宮咧就係天梁啦、太陽太陰啦，同埋天機巨門嗰組星啦。咁要知道佢中意乜嘢嘅異性咧，嗱。天機巨門咧，首先咧係一啲中等身材嘅人嚟嘅，不論男女咁呢個係女性，咁佢一般正常情況都係都中意男性啦。咁男性佢係中意一啲咧中等身形嘅，唔會話肥到嗱，呢啲星係咧絕少話肥到170-180磅或者甚至乎200磅嗰啲冇可能嘅，稍為見煞啦，一定唔會肥得去邊㗎啦。咁如果你見煞忌好重咧，就有機會偏瘦都未定嘅。不過咧，大致上都係中等身材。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天機巨門咧，而天機化權咧，俾人感覺嘅一種咧係幾穩重嘅穩重即係話行出嚟個身體語言講説話嗰啲語氣同埋個說服力講出嚟係有冇 point 呢啲全部咧係具備嘅。咁所以咧，正常一般異性都會中意一啲咧行出嚟好踏實，講嘢有文有路唔係話咧喺度吹水唔抹嘴不知所謂都唔知佢講乜嗰啲。嗱，佢係喜歡其中嘅就呢一類嘅人啦。仲有天機巨門嘅口才相當好嘅包括咗乜嘢咧？而家天機化咗權嘅，我頭先所講啦，就更加講嘢好有文路啦好有組織力啦。
同埋影響力啊，表達能力唔錯㗎。咁但係再繼續睇落去咧，嗱，天機巨門而巨門咧喺度咧，巨門究竟影響緊啲乜咧？我而家先講一啲好處先啦。巨門嘅觀察力咧係強嘅，咁即係話佢係中意一啲人咧係懂得睇眉來眼去嘅，都知道咧幾時應該講啲乜，幾時唔應該講啲乜，或者甚至乎咧好了解對方嘅用意，所以答佢嘅答案咧，或者係同人哋溝通咧，都控制得到自己應該要講啲乜咧，好暢順嘅。咁如果人哋問你或者係同你一啲質疑咧，亦都相當有口才啦，兜得好快嘅喎，或者係個轉數好快嘅。咁呢啲就係嗱，就咁以天機巨門星系就代表呢個人喜歡呢一類型嘅異性。咁你話三合三方啊嘛，四正啊嘛，頭先睇嘅係四正位嘅天機巨門。咁但係三方當然會有影響嘅，咁係影響細啲咁解嘅啫。咁講一講咯，太陽、太陰、火星嗰邊嘅三合係影響緊天機巨門啲乜咧？係影響緊天機巨門頭先嘅性格之外，再加插埋有一啲情緒化嘅，會影響緊情緒化。就係有時係點樣啊？人哋講錯嘢得罪自己，可能突然間咧表現得，有時候表現得唔會怪責對方，好大度嘅係相當之有風度嘅不拘小節嘅嗰種。咁但係有時咧，少少嘅一句説話或者各樣咧，可能又會表現得咧較為嬲咗對方啊，或者係唔喜歡啊，或者記住佢啊，咁樣去單打你，或者記住佢咁樣去講説話，令到你唔啱聽啊啲咁。有時候又會係較為執着嘅。咁即係話咧，佢嘅性格咧係情緒起伏不定嘅，唔係好穩定，明唔明啊？咁再加上埋有火星咧，有時咧就會令到影響緊佢呢一個天機巨門嘅性格咧，就更加好似捉摸唔到佢究竟而家係講真話定係講假嘅咧？係真係內心嘅説話係真係冇問題啊？定係有啲嘢唔開心記住喺度嘅咧？咁呢啲方面咧比較難捉摸啦。表面上好似冇嘢嘅，明唔明啊？係喜怒好似有啲不形於色咁樣，變為俾人哋覺得你好難捉摸你。譬如話送份禮物俾你，或者送一樣嘢俾你，你究竟係有幾中意，定係唔中意咧？咁有時會摸你唔清。另外一邊嘅三合咧係天梁啊，天梁大家都清楚啦，學過斗數都知道呢粒星喺呢個宮位係坎宮，坎宮嘅天梁咧會帶一啲放蕩不羈啊，即係好似輕佻啲啊，或者係好似乜嘢都遇過啊，又幾有人生經驗啊經歷啊，不過又好似咧與世無爭嗰種嗰種嘅態度。嗱，不羈即係話咧，我又睇佢唔出喎，個人咁踏實，好似咁老實，但係又竟然又玩得嘅喎，原來又可以開得玩笑嘅喎，竟然佢可以玩到好癲嘅，甚至乎咧，哇，仲誇張到係玩嗰陣嘅一面咧，同你見到佢做嘢或者係各樣咧，係兩個人咁樣嘅，有些少啊。嗱，頭先所講天梁嘅性質，太陽太陰情緒起伏不定嘅性質係較為微弱嘅。會有呢啲情況，不過較弱，因為喺三合，明唔明啊？係四正位同本宮，即係夫妻宮同事業宮個組星一樣，呢一組星先至最強烈嘅。嗱，總括而言，簡單啲講咧，呢一個人中意嘅異性咧，個性格上或者各樣咧，就係綜合咗我頭先所基本解釋嘅嗰類啦，明唔明？有時好似好不羈咁喎，即係話唔好咁正經啊，成日講句説話都一定要好恭敬啊，定係講啲説話一定要好執到正啊嗰啲咁。有時咧玩起上嚟原來都好冇乜嘢拘謹啊嗰啲咁，呢個就係天梁啊。太陽太陰呢啲咧就係佢一時又好似幾豁達，一時咧就好似好執着嗰啲咁，甚至乎喜怒人哋摸唔係好清。你記住一樣嘢。
有神秘感，摸唔清你究竟中唔中意，喜唔喜歡。見到你有嚴肅嘅一面，有好沉實嘅一面，另外一方面又見到你好似飽歷人生經歷啊，好多人生嘅資歷，但係又估唔到你能夠咁玩得咁輕鬆，呢啲先至最吸引異性嘅，明唔明啊？係講緊呢個人中意呢一啲人，而呢一種人其實話俾你聽咧，具備頭先我所講嗰啲性格咧，又特別啊，係吸引任何嘅異性嘅。OK，仲有一樣嘢，太陽太陰天機巨門，好多時咧自己有好多種興趣，但係每一種興趣都維持唔係好耐嘅。咁即係等於呢一陣咧，突然間就話中意打麻雀，但嗰一陣突然間又唔中意打牌啦，就變咗去中意游水。我突然間游下水，又話中意整蛋糕。咁你就會發覺咧，呢一類嘅性格，當然啦，你可以話壞嘅一面就好似唔係好專注啊，哇成日做呢又做路咁樣，成日多變化。咁但係好嘅一面咧，又代表咗好似幾有生活嘅品味嘅。啊，唔會咁悶啊！哇，睇親都睇嗰場戲，又或者一得閒就淨係識得去燒嘢食啊，唔會有第二啲嘢玩啊嗰啲咁，乜嘢都會嘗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咧，係亦有佢嘅吸引異性嘅優點嘅，明唔明啊？嗱，留意一樣嘢，夫妻宮咧，除咗係睇對方之外咧，唔好忘記，大家都清楚講得夫妻有男有女。或者你未係結婚，係拍拖嘅情侶啊，亦都有男有女。換句話嚟講，我係想講緊夫妻宮呢個係一個宮位，但係代表緊起碼兩個人，啱唔啱啊？因為有兩個人嘅因素喺度。如果你得一個人，點樣咩夫妻啫？係咪？一定係代表咗起碼係正常係兩個人嘅。咁所以夫妻宮，我頭先所講，代表咗呢個命盤嘅人喜歡乜嘢嘅異性，明唔明啊？另外一方面，亦都代表咗呢個命盤個人啊，佢自己其實亦都若干程度係咁樣嘅性格嘅人，所以特別希望喺感情方面能夠揾到一個同自己志同道合嘅人，明唔明啊？嗱，所以夫妻宮，除咗代表對方，亦都同時代表你自己嘅。所以喺紫微斗數課程一嘅初班嗰陣教過大家咧，十二宮嘅基本特性。夫妻宮我講過，結咗婚或者有感情之後，夫妻宮能夠睇到嘅一切有70%大概啦嚇，70%係代表對方嘅。但係仍然有2成幾至3成係代表你本人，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或者係了解嘅基礎。千祈唔好以為夫妻宮淨係代表100%對方，錯嘅，因為有20幾30%有埋你嘅身影喺度。你希望佢咁，其實你都係咁樣嘅人，明唔明啊？嗰類嘅人，咁所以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聽有好多人講啦，婚姻感情如果係鬧得不如意嘅，唔會淨係得一個人錯嘅，一定互相都有責任。咁咪即係因為夫妻宮都有你本人喺度噶嘛，明唔明白？嗱，所以大家要首先對夫妻宮斗數夫妻宮嘅角度有呢啲咁嘅基礎嘅認識先，呢啲全部係第日推算一啲好啊壞嘅細節嚟嘅，OK？